大家晚上好。我哋今日嚟呢度做乜嘢啊？我哋支持呢就繼續競選連任，能夠揾到華人參政，為我哋發聲，而係做得到嘢嘅人，我哋都會支持。喺本輪入邊咧，有好幾個好出色嘅人選，好似 Leslie 啦，佢睇到我社區有咩問題，即刻幫我出聲。又好似 Stephen 啦，我哋有啲咩問題，可以亦都喺呢個社區度，喺嗰個議會度能夠發聲。呢一種我哋選到呢種人嗰個政界出嚟啦，幫到我哋社區爭取到我哋更多嘢，所以我哋咧會全力支持佢。希望大家咧繼續用個努力支持我哋心目中要選嘅人能夠出現。呢時咧就係喺我哋入邊嘅社區咧，唔理咩時間，任何時間佢都係以社區行先，家庭行。佢睇到話，我好少見到佢翻屋企啊，因為好夜先翻嚟。佢做到好，就係為咗去到華盛頓啊，去到為我哋爭取咁一半時間喺第二個州，都係為我哋社區爭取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要盡力，我哋自己投票嘅能力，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。多謝大家。感謝我們華人領袖李建忠先生致辭。